譬如納指啦，呢個係嘅日線圖啦，超大型嘅雙頂出現咗㗎啦。咁佢突破咧嗰個頸線之前咧，就出現咗個旗形嘅物體不斷觸碰嗰個頸線嘅位置，不斷觸碰係代表住飲你買啊！而家係啦，咁啊總會有一日買晒嘅，係啦。咁買晒之後咧，個價格好簡單嘅啫，冇人再願意喺呢個價格度去成交嘅話咧，個價格就要向下繼續延伸，咁正式向下突破咗啦。咁啊原本咧琴晚我都未夠膽講嘅，會唔會真係個價格可以上得翻去咧？我唔夠膽講嘅，今日夠膽講啦，因為佢真係跌穿咗近期嘅低位，就好似上一次咧恆指咧24,900出現一個假突破嘅位置，佢再跌穿就變成假突破失效嘅位置。咁今次咧，琴晚咧納指咧就出現咗同一樣嘅情況。咁你真係去量度嘅話咧，1:1保守就20,300啦，係啦。咁啊原本咧納指係三大指數最強嗰一隻嚟嘅，咁而家佢都似乎喺技術上有啲失手。咁我自己個戒心就好高啦。